其實冇乜氣啊今日。咁樣多謝大家，好唔好玩？好玩。好。咁樣多謝大家今日出席我哋呢個 HFPFA 啦，同埋Home Music 嘅一個聯合嘅足球比賽啦。咁啊，呢個唔係依家啱啱開始嚟嘅啫。咁其實我哋本身通常我哋 HFPFA 係搞成人隊比較多嘅，小朋友 U 隊咧，咁其實第一次搞。咁我哋都希望搞多啲 U6啊、U10啊、U12咁樣。咁希望大家繼續多啲支持啦。咁啊今日學賴大家天氣都唔錯啦。咁啊令到大家都可以好開心咁玩啦，同埋冇受傷啦。咁樣大家好好休息啦。咁我哋先翻個因為我哋喺嗰個群組嗰度咧已經公佈咗嗰個因為有個 app 嘅我哋，咁我哋就唔寫出嚟㗎啦。咁所以頭先而家入咗 app 嗰度應該睇得到咧，咁其實就知道邊個係冠軍㗎、亞軍、季軍㗎啦咁樣咯。好，咁我哋先頒呢個我哋嗰筆金杯啦，同埋超級杯啦。超級杯我哋最後先頒啦。咁我哋會頒呢個金杯賽嘅季軍先。卡 B 嗰個頭阿葉上，連埋啲球員啦。呢度，攞先。OK。好，咁我哋睇下現場項目啦，可以講翻呢啲係啦。OK 好。我哋金杯賽嘅亞軍啦係精靈足球隊。輸完啦，真係輸完啦。隊長攞杯。杯賽嘅冠軍係定州足球會。我以為我哋攞第4名添，喂，唔掂得你㗎，喂，唔好睇你啊！你第1名。遞個頭出嚟得㗎啦，唔使手㗎。係啊，你遞個頭出嚟又唔會遮住自己啊？咩啊？遞個頭出嚟得㗎啦。快啲起身啲人啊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！拉住喂，拉住個粒頭得啦，上面中間唔使，低啲，望鏡頭，好揸實。喂，唔好踩！
睇下當場流放啦。再頒，我哋會頒咗個人獎先嘅，我哋有90幾個個人獎啦。咁我哋之後就會頒埋係接。咁我哋咧，我哋幾多10場？幾多場波嚟咗？4場，每人每隊4場啫，加埋幾場啊？我哋10場，係啦，加埋我哋有10場波，係啦。咁我哋咧每場波咧，我哋球證咧都選咗一個 MVP 出嚟嘅。咁有啲球員係幾次嘅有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出嚟影相啦，好啊。咁第一場咧就係曾啟傑，係嘅。第二場係黃孝神，好，陳子希，黃俊賢，李希賢，江燕祥。李希賢係獲選2次嘅，咁所以有咁李卓謙，李希賢第3，因為佢又打龍門又打出，跟住黃俊賢，勇者聯盟9，你哋第2位咩啊？我哋睇下文實，可以話知道嘅，可以話知道嘅 MVP 就可以話知道。最佳守門員咧，其實咧係有一隊波咧係未失過波嘅。勇者聯盟。哇！咩啊？點解換出嚟啊？點解換出嚟？係啦。娛樂係勇者聯盟。攞你個牌，攞你個牌。最佳守門員零失球。第二個獎咧就係最佳防守球員，都係入最少失波嗰隊波嘅領隊，我哋選一隊，一個球員出嚟。最佳防守球員，最佳防守球員，好嘢好嘢。有3個咧叫做最佳笑容獎嘅，因為技術問題咧，本身諗住去嗰度投票嘅，但係我哋因為今日比較即係天氣麻麻地啦，所以我哋冇做得太早啦，所以我哋就叫咗攝影師啦，同埋球證咧係去揀選咗由10幾張相咧揀選咗3個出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個名先嚇。我哋遲啲會經過家長同意，我哋會 send 翻張相出嚟嘅，擺翻我哋嘅 Facebook。要你同意啊！第一位係勁抽馮楚南，其中咧馮楚南咧係最多票嘅，所以我哋咧係會有獎嘅佢
嘅。另外咧，我哋會有另外嗰兩位有另外一啲有另外一啲公仔送俾佢哋嘅。有拎。一個啫。哇！咁樣同九男係最公票啦。咁另外兩位咧，咁其實就係阿謝日神女仔聯盟。係啊，盧偉，阿邊個係？佢冇表情，佢有啲笑緊㗎。影緊相啦！俾笑容咩？你頭先笑啊！而家笑容未啊？咁啊！幾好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個最佳打氣獎嘅。最佳打氣獎咧，其實由我搞呢一個比賽咧，都好鼓勵我哋啦，場咧都好支持我哋啦，都問有冇嘢可以幫下我哋啦。咁我哋就係勇者聯盟嘅 Monica。攞就乖㗎。最佳領袖獎咧，其實係會由冠軍球隊選出嘅。冠軍球隊大家知啦，可以選出一個最佳領袖係成隊波嘅核心好難揀啊！呢一幫雲。咁你聯盟選一個互選啦，就係最佳領袖，今日覺得大家就係啊，就會守護自己咯。當然。係啊。我哋有一個小朋友好多波嘅，阿李生啊，李生。邊個李生？最興你升咩？最興升你嘅就係李生，全部出嚟，全部都升，全場都升你。唔係你㗎。真係你㗎。好搞笑添，係咪你㗎？Jaden，好嘢！哇！佢人都有入喎。好波！4、5、6、7球啊！幾間成隻手啊？好，咁我哋就個人獎已經翻晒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個團體獎啦，咁我哋個團量嘅總亞軍，總亞軍邊度有杯啊？西部，教練，小朋友，教練出嚟啊！嚟，快啲嚟！好，第一步。嚟。嚟，
有波嘅，人有波嘅，好。係個世界盃波嚟㗎。攞曬啦！你哋呢隊又係。今日最辛苦係邊個啊？家長啊，最辛苦係家長同教練。你過嚟攞啊！家長呢個識嘅喎。你哋頒俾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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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頒俾佢。喂，唔好搞，我幫你搞。好，買先，好。我陪你裝，你得閒。哦。我問你可以。咁你有獎嘅小朋友都唔緊要嘅，可以埋嚟嗰度，可以埋嚟嗰度都有啲獎品俾大家嘅。未有獎嘅小朋友都係過嚟嗰度。快安到。我都未有。係影咗，係啦，幾多攞啊？獎冇啊！我最勁係，我冇手喎。我最勁啊嘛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俾掌聲大家。Thank you very much. OK, thank you. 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啦，希望下次再見到大家。多謝大家。好，葉夢結束，葉夢結束，好，而家如果未有獎，呢個要舉手，猜包剪揼，你要唔要？你唔要，我唔要可以等一陣先，因為呢度仲有兩個牌啱猜埋啦。你呢個攞多個牌就送俾爸爸媽媽。好，你哋而家猜包剪揼，你哋自己決定點猜。我哋有包喎，有包㗎。有排抄啊！有，喂，你冇喎，有錢喎，唔得，繼續，包揼我包揼先，包揼，喂，小七你。